仲唔快啲起身？我快啲起身啊！日日要阿媽嘥咁多時間叫你起身，你知唔知阿媽有好多嘢等住要做㗎？你知唔知阿媽有好多嘢等住要做㗎？淨係得個講字。下次我攞條藤條嚟 fit 下你，你就會快啲起身㗎啦。我快啲執埋啲嘢出嚟啦，冇時間食早餐啊！你今日記得要裝好啲香啊，千祈唔好得罪啲祖先啊！呢個係我同埋我媽。當我學行嘅時候呢，爸爸媽媽就收養咗我啦，因為佢哋冇仔女。其實咁樣都幾好啊！我就有個家庭嚟到養大我，而佢哋呢，就得到一個好幫得到佢哋手嘅仔。快啲執埋啲嘢啊！唔係冇時間食早餐噶啦，中華，你今朝記得裝好香啊！千祈唔好得罪啲祖先啊！中華，快啲啦！哈叔架艇嚟啦，快啲啦，快啲出嚟啦，執好書包，夠鐘返學啦，都咁遲，快啲啦！哈叔你就好啦，有個仔阿榮咁乖。中華，早晨啦，嚟啦，返學啦，我揸住書包先啦。哇，你哈叔你又好啦，有個仔阿榮咁乖。中華朝朝叫佢返學都咁勞氣嘅。中華都唔錯啦，佢係未瞓醒啫，佢晏啲會醒噶啦，仲醒啊！好啦，夠鐘返學啦，拜好拜。啦，拜拜啦，李大嫂，拜拜。拜拜拜。拜。唔知醒啊，中華，懵懵懂懂嘅咩？中華，你唔知醒啊？我講個秘密俾你知啊！我以前啊都係成日唔知醒噶，不過而家唔會啦。你知唔知點解啊？唔知啊。你想唔想知啊？不過而家我已經克服咗呢個困難啦。你想唔想知點樣啊？好啊。就係我太中意食早餐啦！如果我一唔食早餐，我就軟手軟腳冇力噶啦。所以我成日提自己早啲起身食早餐，先至去返學咯。我都知啦，今朝我阿媽都俾咗啲油炸鬼俾我食喎。油炸鬼？哇！你有咁好嘅油炸鬼就真係好啦，你阿媽真係錫你啦。我以前都冇咁好嘅早餐啊！好啦，你快啲食啦，就到噶啦我哋，快啲食啦！有咩問題啊，中華？
冇嘢，淨係唔記得咗做啲嘢啫。大頭蝦。漏咗嘢，好緊要㗎。希望冇事啦。到㗎啦，你仲未食完啊？我幫你食埋佢啦。到岸啦，到岸啦，到碼頭啦。各位早晨，老師早晨，好開心見到大家喎！我哋都好快開始㗎啦，我哋先祈禱，係咪眼仔？阿爸父，我多謝你平安帶我哋啲小朋友嚟到而家，求你幫助我哋所思所想都合乎你，你今朝記得裝好香啊！將我哋嘅心交俾你，能夠去應所思所想所行嘅都喺合乎你心意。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啦，嗱，你留心啲喎，我哋温翻琴晚嘅數學，我哋需要咧揾一個幫手喎。千祈唔好得罪啲祖先啊！你啦，生意幾好喎。係啊，今日好忙啊。你個仔咧？中華，點解你咁關心佢嘅？我今日喺教會學校見到佢。係啊，佢喺嗰間學校度讀書㗎嘛。嗰間學校課外活動喎。李大叔，你哋一家人都幾勤力，有中國人嘅傳統信仰。冇事嘅，我都唔理佢哋嘅。嗰班耶穌佬我都唔睬佢嘅。嗰班耶穌佬好麻煩啊！你幫我俾生意你做，好唔好啊？一定有啲唔妥嘅。阿媽，我返嚟啦。中華，快啲嚟睇下，今日隻雞乸居然冇蛋生嘅，好似病咗咁喎。吓，我睇下先。我好驚嗰隻雞病咗，因為嗰朝我唔記得裝香，所以嗰晚咧我就快啲同祖先叩頭裝香，希望報得翻啦。你嗰隻雞會唔會好返㗎，阿媽？我梗係想佢好翻啦，呢隻雞乸好叻噶，佢一定會好翻嘅。今日就等佢休息下啦。中華，阿爸就翻啦，快啲去幫手煮飯啦。知道啦，阿媽。嗯。今日我哋已經好早搬晒啲貨，應該聽日咧我哋會早啲收工嘅。我哋仲有好多時間，我哋一陣間開船，華仔放學之後咧，我哋咧就俾佢去山嗰度玩下啦。家榮會唔會嚟㗎？會啊，佢一陣間會嚟㗎。不過佢依家成日同啲宣教社埋一齊咧，我就唔係好中意同佢哋一齊咯。佢哋已經係好朋友嚟咯喎。我知啊，我都咪俾個仔喺嗰間學校度讀書咯，等佢可以學多啲嘢，又可以識字啦。但係咧，阿中華咧，我就唔中意㗎，佢唔使諗㗎啦。中國人咧就有中國人菩薩，就係咁樣啦。我就好驚啲細路咧就信教，所以咧我就唔中意佢哋咁樣。中華，你點解唔食飯啊？你唔舒服啊？當時我好驚啊！原來呢個世界上面有啲好惡嘅神，我都唔知幾時會得罪咗佢哋嘅。咁唯有我裝多兩炷香啦，希望啲菩薩可以原諒我，祖先保佑我。唔係，我淨係唔肚餓啫。你做你嘅嘢，記住今晚裝香喎。對唔住啊，我諗係我嘅錯，你唔好嬲我啦。我求祖先保佑你，你就會冇事噶啦。
啊，起身啦！今朝唔好咁遲啦，我要你幫下手整下隻雞啊！佢好返啦咩？中華，琴晚隻雞乸死咗啦！耶穌話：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着我，冇人能夠去到父嗰度。神好想我哋同佢和好噶。聖經明明白白咁樣話咗俾我哋聽。喺我信耶穌之前，我唔係一個好人。我貪心，我中意講大話，我仲成日呃人。如果有審判嘅話，我諗我就一定落地獄。不過好彩，我聽到聖經裏邊講到耶穌願意原諒我，願意寬恕我。喺聖經裏邊話到，除他以外，別無拯救，因為在天上人間沒有賜下別的名，我哋可以靠住得救嘅。所以我哋如果相信佢，我哋就可以同神和好，得到呢個平安。我為此感謝神。今朝靈修時間，好多謝阿榮提醒咗我哋，神係看顧人嘅神。發生咩事啊，中華？吽吽豆豆咁嘅，你今朝又冇食早餐啊？唔係，不過食咗都好似冇食咁啫。咦，睇嚟你好似有好多困難咁喎，話俾我知，睇下我幫唔幫到你手？你幫唔到噶啦。中華，你嚟咗呢度咁耐啦，你都應該知道，就算我幫你唔到，我都可以為你祈禱噶。主耶穌聽祈禱，佢唔單止想做你嘅朋友，更加願意做你嘅救主。如果你有咩困難，你都可以話俾主耶穌聽噶。你唔明白嘅話，可以嚟揾我啊！得啦得啦，得。幫我打啲嘢好冇？嗰啲咩嘢嚟㗎？我啲貨嚟啫嘛。咁呢啲係咩貨先得㗎？冇所謂啊。但係我驚俾人查嗰陣時，我點大運咧？我唔緊要啊，幫我多一次啊。我真係幫你唔到啊！咁咪算啦。你同佢講啲乜嘢？冇乜嘢啊？佢嚟親都唔會冇嘢啦。咪咁八卦啦！快啲翻去做嘢啦！睇下，佢哋又嚟啦。嗯，唔該，你對佢哋有禮貌啦。我淨係應承車佢哋去咋，冇話對佢哋有禮貌㗎。如果你講親耶穌嘅話咧，我就抌佢落水。到啦到啦，落先啦落先啦，落先。哇！多謝你啊，李大叔，帶我哋嚟到呢個咁靚嘅地方。哇！哇！你哋睇下啲石好靚啊！哇！上主所創造嘅世界真係奇妙啊，好靚啊！上主，你淨係講你自己嘅神，唔通其他神冇份嘅咩？相信嘅係創造天地宇宙萬物嘅神，佢掌管大地同埋海洋。阿榮啊，唔通一個神可以做到咁多樣嘢？唔通佢可以控制到個海洋咩？中華，你要小心啲啊！跟住阿榮啊！知道啦，爸，拜拜。
華仔，華仔，你有冇事啊？事啊，你點啊？上嚟啊！上嚟先啦，嚟，我手，哎呀，唔得，好啦，你企過度，好啦，你企過啲先，我跳落嚟幫你。阿榮，你都上嚟啊！哈叔咧就啱啱嚟過，佢唔單止咧就冇怪到我哋添喎，而且咧仲好擔心我哋嘅華仔，都唔知點解咧，佢情願自己個仔跌死都要救翻阿中華，真係冇懷疑到我哋嘅咩？阿榮發生咗意外幾日，哈叔嚟探我哋，佢話俾我聽，阿榮嘅情況好嚴重，但係佢又話主耶穌會保守佢，我哋只能夠為佢祈禱。哈叔仲話佢嚟係因為關心我都知嘅，阿榮係因為我受傷嘅。佢又問我而家嘅情況點啊？我當時真係唔知點樣答佢。我好彩就執翻條命，但係阿榮傷成咁，我都覺得好內疚。佢又話危險雖然過咗去啦，不過佢仲係好擔心我嘅屬靈生命。佢又問過我有冇考慮接受耶穌做救主啊？我話有啊，但係我又唔想得罪祖先。屠殺同屋企人，我都唔知應該信邊個。哈叔最後講，佢唔知道所有嘅答案，但係佢知道主耶穌有最好嘅方法。佢話主耶穌愛我，仲為我俾人釘喺十字架上面，嚟到救贖咗我。大叔，考慮成點啊你？我有諗過，不過最近我見到啲信耶穌嘅人，我覺得好驚奇。係咯，我都知道嘅。明白，我反而唔明喎。基督徒嘅信仰，但係我見到啲宣教士同我嗰個信耶穌嘅朋友，我雖然唔明，但我心諗呢個信仰係真嘅，信耶穌其實都係好。你唔好諗話俾我聽喎，你係感動到你喎，你都傻嘅。我傻？我真係好傻啊！喺呢幾年你都逼我，我又驚冇生意做。你嘅上司知唔知道你恐嚇緊人㗎？你呢家係做緊啲犯法嘅嘢，我唔再同你同流合污。你真係丟晒政府嘅面。我揾啲高官嚟嚇我喎。我唔係嚇你，不過我呢家唔想見到你，你快啲走。唉，華仔，你嚟咗探我啊，實在太好啦，我好開心啊！我好耐冇見過你，亦都好耐冇見過大家啦。你點啊？對唔住啊，阿榮，要你受傷嚟救我，真係好多謝你啊！傻仔，你仲掛住嗰件事啊？唔緊要啦。我哋係好朋友嚟噶嘛？你知唔知啊？你有一個更加好嘅朋友，佢為咗你，願意為你犧牲佢嘅生命嘅好朋友添喎。華仔，你記唔記得我爸爸同你講嘅嘢？你考慮成點啊？你嘅意思即係話，經過上次嗰件事之後，你仲信嗰個耶穌啊？當然啦，嗱，
我俾呢段聖經你睇下。我啱啱睇到呢段聖經，喺呢個以賽亞先知書裏邊話：你不要害怕，因為我救贖了你。我曾提你的名召你，你是屬我的。你從水中經過，我必與你同在。你淌過江河，水必不漫過你。你從火中行過，必不被燒，火焰也不着在你身上，因為我是耶和華你的神，是以色列的聖者，你的救主。中華，如果我嗰日就咁就死咗，咁樣並唔代表神唔愛我，離棄我，因為主耶穌已經勝過死亡啦。我相信有一日我會同佢喺天堂上高嚟到相會嘅。我冇懷疑過神，反而經過呢件事之後，令我更加感謝佢救咗我，俾我做佢永遠嘅兒女添。華仔啊，另外一段聖經係咁講，我讀埋俾你聽啊。嗱，喺同一章以賽亞書43篇嗰度咁講喎，第10節，嗱，我讀俾你聽。耶和華說：你們是我的見證，我所揀選的僕人。既是這樣，便可以知道且信服我，又明白我是耶和華。在我以前沒有真神，在我以後也必沒有。唯有我是耶和華，除我以外別無救主。我哋信嘅係獨一嘅真神。華仔啊，你願唔願意相信神做你個人嘅救主啊？咁我哋一齊祈禱啊！父神啊，依家求你嘅係冇其他神可以為我做到嘅，求你赦免我嘅罪啦！求多謝你賜你嘅獨生愛子俾我哋，使我哋可以得到永生。奉主耶穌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我當日喺阿榮隻艇上面接受咗主耶穌做我嘅救主，我就知道只有耶穌係唯一可以值得我信靠嘅神。中華，你千祈唔好唔記得靈修啊嚇！哦，放心啦，咁多年我哋都會咁做啦。咁你有啲乜嘢想同佢哋分享㗎，或者我可以同佢哋講嘅時候提佢哋啊？得㗎啦，你好好地做牧師啦，唔使擔心阿爸阿媽㗎啦，神會看顧我哋㗎啦，你唔使擔心啦嚇。咁呢個都係做牧師所相信㗎啦。咁我哋相信我哋。咁喺馬太福音嘅5章啊，耶穌看見這許多的人，就上了山，既已坐下，門徒到他跟前來，他就開口教訓他們說：虛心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哀慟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溫柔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承受地土；飢渴慕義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飽足；憐恤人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蒙憐恤；清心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見上帝；使人和睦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稱為神的兒子。應當歡喜快樂，因為知道你們在天上的賞賜是大的。在你們以前的先知，人也是這樣逼迫他們。呢個大家如果聽過嘅話，就會知道係耶穌登山嚟到講8福。咁中國人好喜歡福嘅係咪？特別過年嘅時候，我哋會見到中國人唔單止福到啦，甚至乎將個福字調轉嚟擺嚟表示從天上有好多各樣嘅福氣嚟到呢個地上。咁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面，亦都係好，我哋一齊祈禱請我哋一齊低頭，我哋同心嘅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因為你知道我哋嘅需要，你知道我哋嘅缺乏，
所以喺好耐以前，你已經為我哋將你獨生嘅愛子耶穌基督嚟到賜過俾我哋。就喺我哋仲未認識你，我哋仲係抗拒你嘅時候，主啊，你已經唔計較，你已經為我哋嚟到捨命，你被人踐踏，被人嚟到唾棄，甚至為我哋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面。上帝，我哋多謝你，因為今日我哋只要存一個謙卑嘅心，我哋嚟到你自己嘅面前，承認我哋嘅不足。你答應你會讓耶穌成為我哋嘅救主，我哋就願意喺呢個時間虛心嘅嚟到你面前，我哋祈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可以藉着你愛子耶穌基督嘅血得蒙救贖，我哋嘅罪過可以被赦免。主，我哋多謝你，我哋願意你今日拯救在座裏面每一個人，聽我哋喺你面前嘅祈禱，奉耶穌嘅名求，阿門。多謝你，主耶穌嘅能力係遠超過我所認識嘅菩薩。我當日立志用我嘅生命去話俾人知，管理海嘅主耶穌拯救咗我呢個海中之子。